好，咁咧今日咧我哋會嚟講講呢一個2015嘅 Part A 同埋 Part B 啦，OK 係啦。好，咁我哋咧首先咧去睇翻你個狀況先。咁啊其實咧睇翻第一版啊，都係偏向一啲咧比較短啲嘅題目，同埋可能係一啲可能係 fact 啊，又或者咧可能係指向一啲文章比較淺層內容嘅部分。咁其實咧錯嘅位咧都係非常之 minor 嘅啫。咁可能咧係因為一啲唔小心啦，又或者係嗰啲 keywords 咧唔夠捉得緊啦，咁所以譬如我哋可以睇一睇啦。首先第二條咧，究竟佢講啲咩咧？佢就話 How many more books is Daniel planning to write？OK 啦，咁所以咧，我哋咧首先咧，我哋睇翻咧文章 OK 係啦，咁啊究竟咧Daniel 喺邊度咧？咁啊 Daniel 咧，咁啊就係佢訪問嘅呢個人啦，OK 係啦，咁啊佢呢度咧就係講緊乜嘢咧？佢咧呢度咧，佢前面呢度咧就係講緊佢呢度咧 30 years old，咁啊即係其實係講緊佢自己啦，OK 係啦，咁啊佢就講咧 has since offered 2 books in his adopted home。好啦，咁喺呢個部分咧，我哋點樣睇到咧？佢係講緊佢寫咗書咧，OK 係啦，咁喺呢個位咧，我哋見到 offered。咁 offer 本身咧，我哋理解中嘅字眼就係 offer 係作者。咁而你見到佢無啦啦有個 ED，咁所以我哋喺呢個位咧，我哋分辨到佢係屬於一個 verb。咁所以佢話佢已經 offered，OK，has，has have 加 PP，即係已經啦，OK，已經寫咗2本書啦，on his adopted home，and 咧 has several other volumes in the pipe，OK 係啦。咁啊講緊嗱，咁所以呢一句咧，佢由於逢親我哋睇 reading 嘅時候咧，我哋係可以留意一啲嘅佢嗰啲 conjunction 係啦，即係譬如究竟佢兩個句子之間，或者佢呢一個 idea 同另外一個 idea 之間，佢用咗啲咩轉接或者連接詞咧？例如佢用咗個 and，如果有啲地方用 but 嘅話咧，我哋就知道咧，可能 probably 佢前面講嘅嘢同後面 but 後面講嘅嘢咧係呈現一個相反嘅一個概念。好啦，咁而 and 咧，我哋通常都係講緊一啲並列嘅嘢。咁啊並列通常都係講緊，可能佢哋都係 refers to similar 嘅subject 啦，或者佢哋都係講緊類似嘅嘢，所以咧其實佢喺呢個位置咧，佢係講緊佢哋寫書 OK 係啦，咁啊所以咧喺呢度 and 咧後面 probably 都係講緊同寫書有關嘅嘢，咁咧就係 several other volumes in the pipeline，OK 係啦，咁啊所以咧 pipeline 咧其實係解緊呢一個生產線啦，OK 係啦，咁啊所以佢講緊喂其實仲有幾本書咧 in the 生產線，好啦 ，what if 你喺 DSE 裏面你唔識呢個 pipeline 咧，但係透過你個 and 同埋佢呢度係講緊 several 呢個咧係一個量詞，係 several other volumes 其他嘅 volumes 即係其他嘅書啦，或者幾多仲有幾本啦、幾冊啦咁樣 in the pipeline，咁所以喺呢個位置咧，我哋嘅答案咧就會係 several 啦，唔係 several more 啦 ，OK， 好啦，咁咧跟住咧，然後咧第4條我哋講緊 who do they refers to， 好啦，咁啊 they 咧從逢身咧，我哋講緊一啲 refers to 嘅題目咧，我哋多數咧都係講緊 refers 去前面一段 ，OK， 或者係前面嗰句或者前面一段啦，OK，咁所以我哋 depends on 咧佢呢個 they， 佢呢個題目指示 keywords 出現咗喺邊度，好啦，咁所以第9行，好啦，譬如我哋望到第9行嘅時候咧，我哋會望到第9行呢度係啦 ，Why weren't they？ 咁所以嗱，你見到呢個 they 咧，佢屬於開啟第3段嘅部分，咁即係意味住咧，佢係同前面咧係形成咗一個銜接緊密嘅部分，咁所以咧，我哋要去翻第2段嗰度睇下究竟佢前面噏緊啲乜嘢。咁喺呢度講咧，You started like so many other Westerners in Korea teaching English。OK， 咁你記得啦，呢個係一個 interview 嚟嘅，佢係訪問緊阿 Daniel。OK 係啦，呢個人。咁佢講緊，喂，其實咧好似好多你啦。OK 係啦 ，like so many Westerners in Korea， 你都係 teaching English 嘅。咁啊，when did you？ 咁你幾時開始寫呢啲書關於 Korea 嘅書，同埋點解咧 ？OK 咁佢開始講自己啦。OK 係啦，咁啊佢就講我點。好啦，咁跟住咧佢呢度咧就講到 Why weren't they？ 首先 date 咧，我哋知道係一個眾數嘅概念。好啦，咁而我哋 refers 翻去前面呢一個部分，有邊個部分我哋係有講一堆人咧 ？OK 係啦，咁啊一堆其他人，一堆眾數嘅人，咁 probably 咧，我哋咧就係講緊，其實咧佢就得呢度嘅啫，係嘛？第呢一個部分嘅人物個 who， 其實咧係包括有 Daniel 呢個人啦。啦，同埋佢純粹用咗一個比較，即係個題目咁樣問好似其他 Westerners in Korea 咁樣啦，咁啊你都係教英文啦，咁但係點解你會特別寫書咧？咁即係意味住其他嗰啲西方嘅人喺韓國其實可能佢哋冇特別寫書嘅喎，係嘛？佢呢度就講喂，咁點解佢哋唔寫咧？OK 係啦，咁啊所以咧喺呢個位置裏面咧，我哋就可以
推論到佢嘅答案咧係 Westerners 嘅。嗱，透過個 date refers 翻去前面嗰部分，然後我哋分析呢一個部分佢究竟有邊啲嘅人。OK 係啦，有啲咩人佢提及過 mention 咗邊啲人係啦，咁其實最主要係講緊 Daniel 咯，同埋佢純粹喺問題裏面問咗 Westerners in Korea 同你都好似佢哋咁啦，咁所以佢純粹 mention 咗有呢一班人嘅存在，咁然後再聯繫就係話，咁但係點解佢哋唔寫得你寫咧 ？OK， 咁所以呢個 day 咧就係 Westerners in Korea。好，咁跟住咧，咁第6條咧其實就係屬於一個比較唔小心啦，OK，唔小心嘅一個部分啦，因為佢呢度講緊，喂，而家有啲嘅 big country 啦，咁big country咧就喺呢度啦。佢講緊咧 Korea 係 bit off the radar 啦，咁你啱咗啦，就係其實咧大家都 ignore 咗佢，或者冇點留意佢。咁但係佢就話喺1980啊，咁所以呢個絕對完全係因為唔小心。所以咧，我建議咧你睇嘅時候咧，可以譬如我自己做嘅時候，你見到咧，我就算係咁解俾你聽嘅時候，或者我自己睇嘅時候咧，其實我會不斷咁 highlight 嘅。係啦，即係我會不斷間嘅，因為確保我自己唔好 miss，OK，或者你攞支筆對住，係你知道自己睇緊邊度，OK。如果唔係咧，你睇下咧會無啦啦發雞盲，然後你會突然間 skip 咗成對字，咁咧就喊出嚟啦。咁所以你見到啦，佢呢度就講1980 Japan was the big story，OK，咁呢個係成件事係講緊 past 嘅嘢啦。好啦，但係 and OK 並列啦，咁嗱 and 咁即係講啲咩咧？呢度係可能講緊啲國家，啲人開始去留意或者某個國家嗰個勢力開始去增加 ，OK， 咁呢度係講緊 people pay attention to China now，OK，now，OK， 係啦，咁就講而家啦，咁所以咧你睇翻條題目嘅時候，佢呢度係講緊 suggest is currently，OK，嗱，所以呢個位咧就係你睇題目嗰個位置，你有冇審題啦？咁唔夠審題，咁所以呢度咧其實咧我覺得比較唔抵嘅咧，起碼 lost 咗，我覺得咧起碼第4同第6條咧你係可以攞到嘅。好啦，咁跟住去到第8條咧，就係我覺得需要少少思考嘅地方啦。咁Daniel think is nonsense，OK 係啦。咁我哋睇翻第15段啦。好啦，第15行啦。咁第15行咧，咁落到第4段咯喎。咁佢就開始其中講一個部分，佢就話啦，其中你講嘅一樣嘢叫做 Zhong，the visible hug，OK，咁即係呢樣嘢，我哋個 Zhong 就叫做 the invisible hug，OK，係啦，it's definitely exclusive to Korea，OK 係啦。咁跟住佢開始介紹啦，呢一樣嘢其實係咩嚟嘅咧？好啦，咁非常好啦，喺你嘅答案裏面已經理解到破折號同破折號中間或者一個句子長句子逗號同逗號中間個部分就係補充位解釋，咁解釋咗呢一樣 Zhong 係啲乜嘢啦。好啦，咁究竟係咩咧？佢就話咧 ，OK， 好啦，前面呢一句佢解釋完，咁即係呢一部分係解釋啦。咁究竟其實佢第4段第一句嗰句嘅 SVO 係啲咩咧？有陣時，如果你想理解佢究竟佢嗰一句 exactly 講緊啲咩咧，有啲部分咧你要留意嘅，就係你要同我分辨究竟佢嗰下佢前面嗰句嘅 SVO， 佢嗰個中心論點係啲乜嘢？咁佢中心論點就嚟自佢個句子係咩？咁所以你見到 a lot of Koreans say Zhong 乜嘢啊 ？OK 係啦，咁我哋 skip 咗佢先啦，逗號同逗號中間，咁你有個概念就係佢一個補充，咁所以我哋直接咧，當我哋睇嘅時候咧，我哋直接跳 OK 係啦，由呢個 Zhong 嘟 OK 去到呢度 OK Zhong 係啦 subject OK is 乜嘢 is uniquely Korean OK 係啦，咁所以咧佢第一句 mention about嘅嘢就係講乜？喂，有人認為呢個 Zhong 係啦，呢一樣嘅呢個 warmth between people 咧係 uniquely Korean，OK 成件事咧係韓國人獨有嘅 ，as is Han 就好似咧另外一個文化好似 Han 咁樣啦，OK 好啦 ，is nonsense 好啦，跟住咧就去到題目嘅字眼啦，咁所以啦。你見到啦，呢個 it's， 所以咧其實佢另外一條題目可以你點樣去理解咧？你點樣揾到答案就係首先你要問自己，喂呢個 it's 即係 it is 嗰個 it 究竟 refers to 啲乜嘢咧？咁就前面嗰句啦。咁前面嗰句究竟啲咩咧？咁前面嗰句嘅 SVO 就係咩？就係講緊有啲人咧就覺得 Zhong， 即係覺得呢一種嘅文化，呢一個 invisible hug， 呢一個 warmth between people，a mutual sacrifice is uniquely Korean 啊。佢係講緊呢個論點啊。佢覺得喂呢樣嘢其實唔 make sense 嘅喎。咁即係乜嘢唔 make sense 啊？佢覺得呢一樣嘢係只係獨特韓國人先有嘅文化，但係咧呢個作者又覺得喂其實唔係嘅噃，OK 係啦，咁係啦就其實 nonsense 嘅喎，OK 係啦，OK 係啦唔合理嘅喎，OK 咁所以咧當我哋 refer 翻去前面嗰句嘅時候，我哋就會揾到個答案咧，就係呢一句嘅 SVO 啦。所以點解我第一堂教你講緊 subject verb object 一個句子裡面咧個 SVO 咧你要分得好清楚，咁
喺呢個部分嘅話咧，你就會理解到，因為佢個 SVO 有陣時咧，佢會中間多咗好多個修飾啦，多咗好多個補充啦，然後個 SVO 咧係幫你揾翻究竟嗰一句或者嗰一個部分，甚至成段嗰個中心思想係講緊啲乜嘢。好啦，咁所以喺呢個位咧，我哋就可以知道嘅答案咧就係 John is uniquely Korean 啊，咁就係作者佢唔認同嘅地方啦。咁所以呢一題咧，我哋就明白啦。咁然後咧，我哋咧話咁快咧，去到第5段啦。第5段咧，佢就叫你 name one difference 同埋 one similarity between Koreans 同埋嗰啲嘅 Westerners seen by Daniel。OK 係啦，咁我哋咧去第5段，我哋睇下啦 differences。OK 係啦，咁啊有咩分別咧 ？OK 好，咁啊第5段咧，佢呢度講緊啲咩咧？第5段。好啦，佢就講緊咧，often 咧，when Westerners think of East Asians，the stereotype，OK 啦，咁啊呢個字好好用啦，咁啊呢個字咧，如果你知嘅，咁啊非常好，希望我哋作文可以用；如果你唔知嘅，呢個咧係解典型印象、刻板印象一啲嘅典型想法啦，或者刻板印象啦。好啦 ，of 咧 stoicism 或者 self-control。好啦，the 乜嘢咧 ？the so-called incredible Oriental，OK，come to mind，OK，你都唔知噏乜啦，OK 係啦。But 好啦，嗱，然後我哋留意下呢啲 but，OK，but 咧嗰啲 Koreans in fact tend to be very expressive and open with their feelings。OK 係啦，咁啊嗱，咁即係意味住啲咩咧？嗱，其實通常西方人咧，佢哋可能都覺得 self 嗱，你唔知咩叫 stoicism，但係起碼你 get 到一個並列嘅關係就係咁即係同一樣嘢啦。and 佢哋都係 self-control，咁即係可能係比較內斂。啲人諗起 East Asians 係啦，係覺得佢哋比較內斂嘅，係嘛？咁所以啲人呢個就係覺得，會唔會呢一個咧係啦，即係呢個咧係佢哋認為。係啦，呢個係佢哋認為啫，係西方人可能一個典型嘅思想係啦嗱。咁你見到咧，我哋譬如議論文裏面，我哋有一樣嘢叫先破後立，即係我哋可能咧會講一講，喂對面咧其實佢有一個固定嘅一個諗法，或者總之佢有一樣嘢係一個 stereotype 一個固定嘅諗法，但係呢一樣嘢咧可以係唔啱嘅，咁所以喺下面咧其實佢 kind of 咧就擊破佢啦。But OK，but 咁所以佢呢度咧嘗試講，喂其實咧。韓國人唔係咁嘅，佢呢度係講緊 East Asians 啫喎，佢冇話一定韓國人係咁喎。而呢一度佢先正講，喂，韓國人 in fact 事實上即係佢嘗試去擊倒前面呢一樣嘢。跟住前面呢度講緊，可能佢哋比較刻苦，佢哋比較內斂。但係呢個位講緊，唔係，其實韓國人咧係嘛，成日都沙冷氣係咪沙冷氣 OK 好咁，你見到啦 Koreans 咧佢哋係 tend to be very expressive 同埋 open to佢哋嘅 feelings 嘅，OK，而呢一樣嘢咧都係其實係同西方人一樣嘅，OK 係啦，咁所以喺呢個位咧，你答到咧個 similarity 咧係啱嘅，OK，咁啊 differences 咧有咩特別咧？咁而 Korean somehow 係啦，而某程度上啦，咁咧 sadness 同埋 happiness both seem to be magnified in Korea，OK，咁而佢哋有咩特別之處咧？咁就係呢個位啦。就係嗱，針對，因為呢個位佢 exact 嚟講 Korea，而呢個位係純粹係講一啲人對於東亞國家，而唔一定係韓國咁簡單。OK 係啦，咁所以咧比較貼題目嘅話咧，就會喺呢度。佢講緊某程度上咧，而喺韓國有咩更加特別咧？韓國咧佢哋會特別可能強調咧，會放大咗 magnified，OK，放大咗個 sadness 同埋 happiness。咁所以咧喺呢個部分裡面咧，我哋咧知道咧前面呢一個部分太闊啦。咁然後我哋剷除咗佢，咁而呢個位咧，我哋攞到其中一個答案，咁所以剩翻呢一個咧就會係 difference 嘅部分啦。OK 係啦，因為佢冇特別講話，西方人佢會唔會特別 sadness 或者 magnify 佢哋嘅 sadness 或者 happiness 咧？咁所以喺呢個位對裡面咧，就係可能Korea 相對會比較明顯少少嘅部分啦。好，咁你跟住後面啦 ，very good。好啦，咁啊跟住咧，其實咧呢個部分咧純粹係我覺得有少少都係唔小心啫，OK 係啦，咁啊因為咧佢講緊呢一度啦 with a rich 嗱，首先咧通常咧 lady 咧 fill in the blanks 咧唔會兩個答案都一樣嘅，咁喺呢度咧你記得啦，佢後面咧就講緊，喂啲人點解唔中意煲劇，或者佢覺得韓國嘅社會咧佢一直灌輸緊一種就係好典型嘅一種好 stereotype 嘅思想啦，呢一種好 stereotype 嘅思想係啲咩咧？呢一種 stereotype 嘅思想就係講緊，喂佢哋可能係即係叫你嫁個人啦，係咪？或者故事通常咧霸道總裁愛上我咁樣 ，OK 係啦。咁所以呢啲霸道總裁咧，通常係一個 rich man 係啦，然後 meeting a beautiful lady who 嗱 relative clause 啦，係嘛嗱？點解我哋要學咧？你發現係 reading 好好用嘅 ，who 係修飾緊個 lady，咁
點可能又係有錢咧？霸道總裁愛上一啲貧窮少女啊嘛，係嘛？咁所以呢個位咧其實就係 poor 啦。咁所以我覺得唔小心啫，題目咧問題文章裡面都有嘅。而 in the end they 咩嚟咧？咁呢個位咧，我哋睇翻首先成段嘢 doesn't like 佢係咩 tense 啊 present tense。He thinks present tense present tense comes from present tense。所以最後呢個答案係 Mary。OK， 咁啊 grammar 呢度俾你線低咗啦。OK， 咁所以留意。Pay attention to the tenses 啦、plurals 啦，同埋 grammatically correct。OK， 咁所以呢個位咧又係唔小心啦。OK，咁所以 suppose 呢度咧2分咧5分應該可以攞足晒嘅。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咧嚟到呢個位 materially 第41行。OK 係啦，咁啊41行，咁我哋話咁快咧已經係 skip 咗後面啦。咁啊講緊咧江南啦，咁啊喺韓國嘅一個比較富人嘅地區啦，咁又講緊咧，當佢咧喺嗰邊教英文嘅時候，個作者 Daniel 喺嗰度教英文嘅時候啦，佢就 meet these kids who 佢哋點啊？嗱又嚟啦，到 materially lead awesome lives and they show up in this big Mercedes，OK with big bags，OK as they were，OK 係啦，好啦，咁呢度係講緊咩咧？波子啊，揸波子啦，同埋亦都有包包啦。OK，咁所以其實呢度咧係強調緊 materially 咧，其實咧嗱，你嘅答案咧其實都接近㗎啦。OK，係啦，你又講緊你話佢哋有一個好嘅 quality of life，但係問題係咧 materially 呢個考慮你本身識唔識呢個字 ？material 咧係解物質啊。咁所以咧，如果咧你想咧更加準確咁樣答到嗰個答案嘅話咧，喺呢個位咧，你應該答嘅咧就係佢哋其實咧係譬如好有錢啦，係嘛？佢哋係 they are，你先答佢哋 wealthy，即係佢想強調，喂，其實佢哋有好多物質，呢啲物質有揸波子啊，有名牌包包啊，其實背後想講啲咩？佢哋係好富裕，OK，係啦，咁所以你都接近㗎啦，但係唔夠重啦。你話佢哋有一個好好嘅 life quality，但係其實背後佢想講嘅就係比較再直接講就係佢哋有錢，OK 係啊 ，and 咧佢哋有好多一啲嘅我哋叫做擁有物 material possessions。係啦，物質上面嘅擁有物，OK係啦，咁啊對於佢哋嚟講，佢哋好有錢啦，而且物質上面好富裕啦。咁其實佢呢個就係想講呢樣嘢，因為佢 focus 特別 quote 呢個字 materially，OK 係啦。好，咁所以咧就係咁啫。咁啊，然後啦，呢一個咧第24咧呢個 geek 咧，咁其實真係咧老作嘅啫，OK refers to，OK 係啦，或者咧呢個真係要老撞啦，OK who 或者 what，OK 係啦。咁啊呢本書佢仲係講緊，喂呢一本書咧究竟啊，因為佢強調嘅咧就係睇下先啊，呢個 geek 其實就係佢自己啦，OK 係啦，咁啊係啦 ，OK 係啦，咁啊就係因為咧佢呢度係啦 ，How is a geek different from 咧 your first book？OK 係啦，咁啊呢個 geek 究竟呢一樣嘢咧同你有咩唔同咧？OK 係啦，OK 係啦，咁啊所以咧嗱呢個咧其實就係講佢自己嗰本書啊，係啦，即係佢嗰本書《A Geek in Korea》，OK 係啦，一個唔知乜嘢喺韓國，而其實佢裡面咧係講緊啲咩？其實佢裡面咧其實係講緊佢自己嘅一啲嘅經驗啦，係嘛？即係佢自己 write a book about Korea。OK 係啦，然後咧其實裡面講嘅都係講緊一啲佢自己透過喺韓國生活，然後感受到嘅一啲文化啦，一啲嘅領受啦，咁所以佢分享。咁所以佢 geek 咧其實係 refers to 佢自己，咁但係其實你都估得中㗎啦。咁所以呢一題咧嗱，我嘅難嘅。咁有啲題目我話俾你聽，喺 DSE 裡面咧係你答唔到係正常嘅，係啦。咁啊嗰啲係可能係需要你本身由細到大經常睇英文啊，然後已經訓練到你嗰個語文 sense 咧係超級敏銳，咁你就會答到。咁所以有啲題目我會話俾你聽，你唔使勉強嘅，係啦，錯一兩條唔緊要。但係有啲題目咧，我會覺得譬如呢啲啦，第17條呢啲咧，完全係 careless mistakes 唔小心嗰啲嘢咧，咁咧我就救你唔到啦。好，咁樣跟住咧，我哋去到後面咧呢一個咧比較傷亡慘重嘅一個部分啦。咁啊，佢呢度係講緊 the meaning of a cannon，OK 係啦。咁啊，我哋咧睇睇呢一個部分第11堂，究竟佢係講緊啲乜嘢咧？OK 係啦。好，咁啊，佢呢度咧就係講緊啦，OK 係啦，首先佢呢度咧就係有人去介紹，就係 kind of 係去
書評，做一本書評啦，就講阿 Daniel 嗰本書。OK 係啦，咁啊其實係好 influential 㗎啦，係啦，應該大家都要去睇啦，係咪啊？OK 係啦，咁又講喂，其實咧都有其他人都有其他書咧，即係都值得睇㗎。OK 係啦，咁又譬如 The Koreans 啦，佢第二段就 kind of 佢舉咗一啲其他嘅例子啦。OK 係啦，likely 咧 to get added to the list of the must-read books for anyone from outside of South Korea who want to do business and live in the country。好啦，that's a small canon，OK，unfortunately 係啦，但係佢呢度用咧係不幸地喎，OK 係啦，不幸地乜嘢咧？That's a small canon，OK 啦，嗱，點解不幸地咧？咁即係可能佢講緊，喂，前面嗰段係做緊啲咩？前面呢一段咧，佢最主要係做緊一啲kind of 係一個歸納啦，OK係啦，即係佢講喂，其實咧呢本書咧係好重要㗎，係嘛？cover 咗咧呢啲嘅whole waterfront of South Korean society 啦，OK 係啦，有 historical 啊、cultural 啊、economic 啊、social、political，而咧亦都咧 since 咧 won by another influential British expert，OK 係啦，咁佢都講緊，喂，其實咧有另外一本書咧，大家都好值得睇㗎，咁樣就叫 Koreans，OK，咁所以佢呢度咧 kind of 咧係同你介紹嘅，OK 係啦，咁呢度嗱，你望到佢度不幸地咧，其實 that 個 that 係咩咧？that 係可能講緊前面佢嗰啲嘅推介嗰啲書係咪？所以你要了解到就係前面呢度係講緊推介嘅書嗰啲 recommendation of 咧嗰啲 books 咧可能係 regarding South Korea 啦。好啦，咁佢呢度繼續做咩？In addition to 咁佢其實呢度做咩？佢繼續介紹係嘛？咁所以佢 probably 咧，可能係講緊佢理解，咁所以你可以推論就係講緊，佢話不幸地啲乜嘢咧，前面乜嘢，然後佢後面咧，你要諗下佢做，其實佢 kind of 做緊一個承上啟下，做緊一個連接嘅部分，而佢後面係不斷咧繼續做緊同一樣嘢喎，咁所以其實 probably 佢係做緊一個，其實加上其實仲有啊，其實仲有好多嘢咧，你都要睇㗎，係咪？其實以上咧都只係一個好少嘅部分嚟嘅啫，咁所以嗱，你呢個時候你咪可以嘗試推咯，係啦，即係轉折嘅部分。係啦，咁你可以嘗試去用 common sense 去估下佢啦。譬如你識會唔會係其實咧，只係一個好少嘅以上啱啱上面咧所提及都係一啲好少嘅推薦啦，或者都係好少嘅書嘅啫，係咪？而下面咧，你哋大家都值得仲有好幾本書咧，大家值得去睇㗎，嗶哩吧啦。咁其實你發現，咦，其實咧幾合理㗎喎。咁所以咧喺呢一條裡面咧，最後咧我哋咁樣推完，我哋覺得幾 make sense 嘅部分就係其實咧。嗰啲 It is a must-read book， 或者佢強調就係阿 Daniel 嗰本書咧係一定要睇，但係佢呢度係喺下面就講除咗 Daniel 嗰本書以外咧，其實咧仲有好多其他書咧，你都值得去睇嘅。OK 係啦，咁或者係係啦，咁所以或者你可以講嗰啲 recommendation of 咧 the books regarding 關於咧 South Korea。好啦，咁呢一條咧都唔需要氣餒㗎。呢一條咧，我哋睇翻嗰陣時咧，全港咧只係得4% 嘅同學仔啱嘅啫。咁所以我都話咧，有啲題目咧，佢點解會出到咁棘咧？就係佢係攞嚟分辨5星星同學仔去5星嘅同學仔。OK 係啦，咁所以如果你本身 A5 可能有機會攞諗住希 A5 嘅嗰個 grade 嘅話咧，咁有啲題目咧唔需要太過介懷啦，唔識嘅話係好正常。但係我都會嘗試話俾你聽點樣推論出嚟啦。好，咁跟住啦，我哋呢一度咧繼續睇啦。What does 咧 Evan Ramstad 嘅 comment about North Korea in line 13-14去 imply？OK 係啦，咁佢13-14行佢又講咗啲咩咧？嗱，13-14行呢度，好啦，佢呢度講咧 ，indeed 事實上the list of must-read books about North Korea is far long。咁你就諗緊，喂，首先佢呢一個咧 must-read book。點解你要睇書先？點解你要睇一啲關於係 South Korea 嘅書先，或者係睇一啲關於某個國家嘅書先？重點就係其實你想去了解嗰個國家嘛，係咪？你想去了解佢嘛？咁但係而家啦，佢呢度講緊，喂，北韓，尤其是北韓咧，你嘅 must-read book，如果你要了解佢咧，你有好多書要睇啦。咁即係意味住啲乜嘢咧？意味住咧，其實咧好得意嘅就係咧，其實啲人咧並了唔了解，即係你要諗嘅就係，首先第一個位，啲人了唔了解韓國北韓咧？其實唔了解嘅喎。OK 係啦，咁所以咧呢度咧你嘅答案咧，準確嚟講咧係嗰邊。
係啦，OK 係啦，咁咧準確嚟講咧，你可以話佢個答案就係話，喂 North Korea 對於人嚟講咧係 more interesting 啦，as 咧 people 咧 do not know much about it 係嘛？即係佢同你講，喂，你有好長嘅 must read books 㗎，OK 係啦，咁啊對於 Korean，OK，咁即係其實可能係講緊，喂，其實啲人對於呢個國家咧，其實並唔夠了解啦，咁所以佢嘅推薦話俾你聽，咁所以咧你要睇多啲啦，咁你有好多嘅 must read books 啊，又或者啲人覺得，喂，其實 North Korean 好 interesting 嘅喎，所以咧因為我哋其實對於佢嚟講覺得好神秘嘅角度啦，咁所以我哋咧亦都想去睇多啲啦，咁樣 OK 好啦。咁啊第29，咁啊唔緊要啊，呢個咧全港亦都係得7% 啊，咁所以咧呢幾條咧基本上27、28條咧，堪稱應該係2015年 Part A 最難嘅嗰幾條題目啦。咁啊 How does the content of Daniel Tudor books differ from Michael Bream's？OK 係啦，咁啊所以咧嗱呢個位咧其實咧我哋可以 reverse 翻去 OK， 我哋講緊 Michael Bream 嗰本書有啲咩分別咧 ？OK 係啦，咁咧佢就其實喺呢度有講嘅。好啦，阿 Tudor 係嘛？佢就話咧 pushes 係啦，呢度佢就 kind of 佢哋介紹佢嗰本書有咩特別。佢咧就講緊佢本書咧係 pushes 嗱，你另一個位你點樣推論到個答案咧？就係因為佢前面嗰條咧喺呢度啊嘛，咁所以佢下條題目 probably 咧佢順延落去咧。DSE 通常都係順住問嘅，係啦，咁所以 probably 咧佢下面咧就係順住落去，咁個答案都會其實有機會喺下面嗰段你可以揾到，咁所以喺呢個位咧你又見到啦，佢就講喂，其實佢嗰本書咧係 pushes into 呢個 new social 同埋 economic territory 啦，係嘛？例如講一啲嘅 topic 啦 ，rising role of immigrant 移民啦，multicultural families 啦，同埋 gay people in South Korea。好啦，咁而咧佢前面呢度講Michael Bream 嗰本書咧，可能係係啦，咁啊可能係比較古舊啦，OK 係啦，咁啊佢其實係冇特別講嗰本書以前嗰本 Michael Bream 嗰本 The Koreans 咧有咩特別，但係反而佢呢度強調就係而呢一本書咧有啲咩特別咧之處咧，咁所以喺呢個位咧就會 locate 到咧佢有特別講呢本書有咩 features，有咩 characteristics 啊，OK，咁所以喺呢個位置咧我哋就會 locate 到咧個答案會係咁樣啦，咁所以其實咧有啲位置我哋可以靠技巧啦去推論啦，OK 係啦，咁所以喺呢個位咧就會係呢個答案啦。好，咁啊跟住咧第31咧，最後啦，佢就講緊咧 What does the questions Daniel posed at the end of the book suggest about his view of Koreans and their achievement？ 好啦，咁啊首先咧你係講緊啦，OK 係啦，佢哋有一個嘅tunnel-like view 嗱，其實好近嘅，OK 係啦，咁啊所以咧。佢呢一個好 tunnel-like view of success 其實代表住啲乜嘢咧？係啦 ，constitute of a successful life。咁所以其實佢講緊 Why aren't people happier with what they have done？ 咁所以其實佢個重點係呢一句，佢嘅重點其實係講緊，喂，咁係問點解啲人唔會 happier with what they have done 咧？咁即係意味住首先呢度我哋第一個問題就係佢哋覺得佢哋即係作者阿 Daniel 覺得韓國人做咗啲咩咧？咁所以你可以話，喂，其實可能佢哋係有好多 achievement 嘅喎，咁所以 in their life 佢哋可能本身已經有好多 achievement，但係佢哋開唔開心啊？佢話，喂，點解佢哋唔係開心啲嘅？係啦，咁即係事實上佢哋係唔開心啦，係咪？咁所以呢一樣嘢咧，就係其實作者佢之所以問呢個問題，就係佢會覺得，喂，明明。佢就問：喂，點解佢哋唔係開心啲嘅？咁即係換個角度嚟講，就係其實佢覺得，喂，佢哋已經係好 successful，或者係有好多 achievement，但係咧佢哋都 not content with，佢哋可能唔 happy with，唔 satisfied with 佢哋嘅 achievement 啦。OK，好，咁啊呢個部分咧就係2015咧 Part A， 我其中一啲咧揀咗，尤其是可能係比較容易錯啦，又或者咧特別要講下嘅部分。咁啊而其他嘅位置咧，我覺得咧都應該係可以 handle 到嘅。咁 Part A 咧，我哋就去到呢一度先。